Hello， 大家好，我係 Spilled Dutch 嘅編輯阿次啊。講到提升家居睇戲啊、煲劇、聽歌嘅音效咧，3巴都算得上係依家其中一個最方便啦又有效嘅方案啦。Bose 推出嘅3巴系列咧，一向都音效表現出色，而且外形咧又夠靚仔，所以一直咧都相當之受歡迎。之前推出嘅高階3巴系列啊 ，Smart 3巴98咧就引入咗咧向上發聲嘅天花聲道單元，可以提供完整嘅 Dolby Atmos 音效體驗啊！估唔到咧今次最新推出嘅中階系列啊 ，Smart 3巴68咧都一樣設有呢個天花聲道單元，加埋豐富嘅音樂串流功能啊 ，Bose Music 手機 App 操作規格同埋功能咧都相當之唔錯，而且價錢咧比起3巴98咧會平一截，相當之有吸引力。今次咧就實際試下佢嘅表現咧到底係點嘅樣。Smart 3巴68咧就採用咗純黑嘅機身啦，單元部分咧就有金屬網面保護，延續咗一貫咧 Bose 3巴系列咧簡約型格嘅設計。機身嘅做工咧同質感都相當之唔錯。3巴又採用咗一體式嘅設計啦，唔使額外嘅超低音喇叭，只需要簡單接駁呢個電源啦、HDMI 放喺電視櫃就可以用得㗎啦。機身長度咧就係69 cm， 相對普遍嘅3巴咧會短身一啲，細一啲嘅電視櫃啊都依然可以放得到。5.6 cm 嘅高度咧亦都適合配搭大部分嘅電視啊，唔會阻擋到畫面。雖然機身細細啦，不過就已經內置有5個發聲單元啦，當中包括咗頂部嘅2個向上發聲嘅單元，可以通過天花反射方式咧嚟到提供 Dolby Atmos 嘅上方音效。另外咧側面咧仲有2個單元咧負責環繞聲效，中間嘅高音單元咧就負責人聲輸出。3巴後面兩邊咧都設有呢個低音反射孔，可以有效咁提升低頻輸出。所以雖然咧係短身一體式嘅設計，但係聲效配置咧依然都幾齊全。Smart 3巴68咧就支援咗 Dolby Atmos、Dolby True HD、Dolby Digital Plus 等等嘅音效格式。另外咧都配備咗 Bose 自家嘅 True Space 技術啦，可以將5.1聲道或者立體聲等等非 Dolby Atmos 嘅音效咧進行呢個智能分析，而且將音訊重新混合咧向上轉換 Up Mix 成為呢個 3D 音效，咁就可以用盡3巴本身嘅聲效規格，提供到最佳環繞聲效果啊！無論睇邊種嘅影音內容啦，都可以獲得沉浸式嘅音效體驗。如果以後想進一步升級咧，亦都係另外買呢個 Bose Surround Speakers 無線環繞喇叭嚟到提升環繞效果，同埋 Base Module 500、700無線超低音加強呢個低頻輸出。Smart 3巴68咧背面就設有一組嘅 HDMI， 當以電視嚟到播放 Netflix 啊、Disney Plus 等等嘅串流影片嘅時候咧，就可以通過 HDMI 嘅 ELC 功能啦，將 Dolby Atmos 5.1、7.1等等嘅環繞聲效咧回傳到3巴嚟到輸出。電視咧只需要啟用翻 ELC 同埋 Dolby Atmos 嘅相關設定就得㗎啦。接駁咧同設定咧都相當之簡單方便。機背咧亦都提供咗光纖輸入，可以額外連接一啲唔配備 HDMI 嘅器材啊，例如遊戲主機、機頂盒等等。另外咧通過先波聲嘅功能，更加可以咧同特定 Bose 嘅耳機啊、藍牙喇叭連接，一齊輸出聲效。3巴68咧就內置咗藍牙同埋 WiFi， 支援咗 Apple 嘅 AirPlay 2同埋 Spotify Connect， 無論 iOS 或者 Android 嘅用家咧都可以好方便咁通過 WiFi 嚟到串流播歌。音樂播放功能咧亦都相當之齊全。3巴68咧跟機咧就有呢個小巧嘅遙控，可以選擇呢個訊源啦、調節音量，亦都提供咗音樂播放啊、暫停嘅控制同埋靜音嘅按鈕，方便咧做一啲快速嘅操作。而更多嘅設定咧就可以通過 Bose Music 手機 App 嚟到進行，例如同其他 Bose 嘅喇叭啊、耳機組合一齊發聲啦，加入額外嘅環繞喇叭或者超低音喇叭，調校3巴嘅 EQ 音效設定等等，亦都可以啟用呢個對話模式加強人聲。對於睇戲啊、新聞等等咧就相當之實用，亦都係調節咧聲畫同步等等嘅設定，用 App 嘅輕觸界面嚟到操作咧會方便好多。而喺 Bose Music App 嘅界面咧亦都可以睇翻輸出嘅音效格式，例如 Dolby Atmos 啊、LPCM 5.1等等，亦都有加入網絡電台啊等等嘅設定。最近播放嘅音樂啊，亦都可以方便咁揾到。播放 AirPlay 2、Spotify Connect 等等嘅音樂嘅時候咧，亦都可以直接用 App 嚟到睇翻，同埋控制播放啊、暫停、跳歌等等嘅操作。至於音效表現方面，今次用3巴68咧播放 Netflix 啊同埋 Disney Plus 嘅電影同埋劇集咧做測試，睇戰爭片嘅行軍打仗嘅場景咧，低頻效果相當之唔錯，尤其呢一啲轟炸啊、槍擊嘅場面，可以提供到咧幾實在嘅衝擊力啊！雖然咧冇獨立嘅超低音，但係後置嘅低音反射孔咧對音效擴散啦同埋增強低音咧係幾有幫助嘅。雖然礙於呢個設計啊同埋體型嘅限制啦，未至於有好大規模嘅量感咧同埋好深潛嘅低音，但係 Bose 咧向低頻調聲方面咧的確有一手啊。3巴可以營造到咧相當出色嘅包圍感，足以填滿咧大概150尺左右嘅聆聽空間。另外，獨立中置單元提供嘅人聲清晰度亦都相當之唔錯，還原度出色，聲音細緻實在。尤其一啲戰爭啊、動作片啊比較多雜亂嘅大動態環境音效，依然保持比較清晰嘅人聲同埋背景嘅分離度。Anything? No, you.
No. Okay, go further south then. Copy that. I'll take the east side. 可以營造到咧幾細緻嘅音場空間，一啲上方飛行等等嘅音效咧都可以還原到適當嘅定位。環境聲比較多嘅場景咧，音效細緻咧亦都呈現得幾立體。雖然300嘅設計咧令到音效咧主要集中喺前半嘅聆聽空間，但係營造出嚟嘅空間咧就幾寬闊。另外咧 True Space 嘅 Upmixing 咧有一定嘅效果，一啲5.1嘅聲效啊，例如打鬥聲啊、雨聲，未至於咧可以變成由上而下，但係咧前面音場咧會明顯拉高咗，可以咧由電視啊延伸到大約天花嘅位置，提供到更好嘅包圍感。音樂播放咧亦都係368嘅強項之一啦，人聲還原度非常之好，音樂感唔錯，低頻亦都有彈性。唔使特別咧調節 EQ 等嘅設定咧，就已經相當適合聽歌。Smart 368嘅售價咧就係4999，雖然定位啊同埋規格比起自家嘅高階系列咧 Smart 300、900咧就低一級，響音效嘅能量感啊同埋方向性咧就有所不及，但係依然咧提供到咧相當之唔錯嘅人聲清晰度、音效包圍感同埋低頻衝擊力，而各種音樂串流功能啊就基本上一樣。同樣內置咗藍牙同埋 WiFi， 支援 AirPlay、Spotify Connect， 但係售價咧只係5000蚊有找，加埋更加短身小巧嘅設計，對於聆聽空間細一啲嘅用家咧，相信會更加吸引。而且無論睇戲、煲劇、聽歌，都可以為家居音效咧帶嚟唔少嘅提升。好，今次條片就到呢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Comment 同 Subscribe， 我哋下條片再見。